唔知你身邊有冇一個人，佢平時咧好風光嘅，可能咧會揸最靚嘅跑車出出入入啦，住喺咧最豪華嘅大宅，講嘢大聲，性格好勝，甚至有啲自大添。喺所有人眼中咧，佢都係一個成功人士嚟嘅，係人生勝利組。但係咧，突然之間有一日，呢一個人咧唔見咗，銷聲匿跡咗。當朋友咧去佢屋企揾佢嘅時候咧，發現佢竟然着住一件好污糟嘅睡袍啦，匿喺角落頭咧屈馬舊咁樣，連咧眼都抬唔起啊！咁呢一個人咧就叫做蛤蟆先生啊，就係我哋今日要講呢一本書嘅書名開頭啦。咁佢係一個經典童話咧《柳林風聲》咧入邊咧嗰個意氣風發嘅主角嚟嘅。但係今日呢位蛤蟆先生就抑鬱咗噶咯喎，咁究竟點解呢？咁今日呢一本書呢，係有位聽眾咧 comment 話想聽嘅，咁今日就準備講一講啦。大家好，我係喵老闆，目前經營緊5間鋪頭。咁今日呢，我哋就會開啟一個好溫柔啦，但係充滿力量嘅一本書啦，就叫做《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師》。咁點解呢？我哋呢個講創業呢嘅 channel 要講呢本書呢？點解我揀呢本書？係因為咧，我經營緊5間鋪頭啦。咁喺呢一個過程入邊咧，我見得太多蛤蟆先生呢一類嘅人啦。咁佢哋表面咧係好風光嘅，管理緊好多人啦，每日做緊好多嘅決定。但係佢哋私底下嘅內心其實已經係非常脆弱，或者已經碎到一地都係噶啦。而且佢哋唔敢俾人知呢件事喎。唔敢揭露佢哋自己脆弱嘅一面啦。咁喺今日咧，我唔係要教你哋點樣去創業揾錢啦，而係我要陪你哋做一件事，就係承認自己嘅脆弱啦。因為喺你承認自己嘅脆弱嗰刻，先係你強大嘅開始。咁呢個故事係咁樣嘅。咁啊，蛤蟆先生咧嘅好朋友啦，就有呢個河鼠同埋臭鼠嘅。咁咧，佢見蛤蟆先生頹到咁樣喎，咁就夾咗佢去睇呢個心理醫生蒼鷺醫生啊。咁啊，蛤蟆咧就坐喺呢個諮詢室嗰張凳上面咧，就低住個頭等緊個醫生醫好佢啦。就好似我哋做生意會遇到問題咁，其實我哋都想揾個神醫去打救下噶嘛。咁咧，揾個大師俾一個答案我哋。咁跟住咯，蒼鷺醫生咧就坐咗喺蛤蟆先生對面啦。咁一開口咧，第一句就問咗個問題喎。咁今日咧係邊個上嚟見我？咁蛤蟆先生就好委屈咁樣講話，係有班朋友想我嚟嘅。佢哋話如果我唔睇醫生，就唔再理我哋啦。蒼鷺醫生聽完之後咧，就做咗一件好 shock 嘅事啦。咁佢就話，既然係佢哋想你嚟，咁佢哋先係我嘅 client，而你只係一個俾人送嚟收你嘅一件貨嚟嘅啫。如果你唔係發自內心自己上嚟睇醫生嘅話，其實我哋冇必要開始喎。咁呢句嘢咧，其實係對所有創業者咧嘅一句提醒嚟嘅。有好多時候咧，我哋覺得壓力好大、好唔開心嘅時候，係因為我哋覺得自己係被逼嘅一樣。我哋可能被逼返工啦，被逼要符合呢一個社會嘅規則啦，被逼要成功，被逼要孭起呢頭家。當你覺得自己係貨品嘅時候，其實你已經放棄咗你自己對生活嘅控制權，即係你 lost 咗 control 啦。咁呢件事係好大鑊嘅。咁呢一個醫生咧就話咗俾蛤蟆先生聽一句説話，就係如果你唔為自己嘅改變負責嘅話，心理諮詢只係一場昂貴嘅表演啦。咁咧，我想同大家講咧，首先你要認清呢一場人生呢一個 game 係你自己嘅，你自己擁有所有操控權啦，包括你點樣諗呢件事啊，你做嘅每一個決定都係代表你自己嘅，而唔係為咗滿足朋友、他人或者社會嘅期望而作出嗰個選擇，而坐喺度睇醫生嘅。咁跟住落嚟呢一個練習呢，我就希望大家可以同我一齊做啦。
好啦，咁呢個蒼鷺先生就問蛤蟆先生話：如果1至10，1係絕望，10係好開心嘅，你依家係幾多度啊？咁蛤蟆先生咧就諗咗好耐，佢覺得自己係1度或者2度啦，即係非常絕望嘅境界。佢覺得自己咧好廢啦，一無是處，佢連呼吸都覺得好攰啊！咁咧呢一個就叫做情緒溫度計啊。點解咧我哋要花咁多時間講呢啲嘢啊？因為咧我哋做生意嘅人咧，其實最叻咧就壓抑啦。當我哋遇到啲不如意嘅時候啦，尤其是做老闆更加係啦，我哋會同自己講唔好諗，做咗嘢先，解決咗問題先啦。而 which is 我哋就會將我哋嘅情緒塞咗入一個 black box 度啦。你以為佢自己消失咗，但係其實你唔會消失噶嘛。佢只會腐爛，甚至最後演變成更加嚴重嘅狀況啦。咁我自己嘅實戰心理嘅做法就係每一朝8點起身，或者當你覺得好心煩意亂嘅時候，你就停一停，問自己我而家係幾多度啊？1至10。咁當你咧認出自己係處於3度嘅焦慮狀態嘅時候，神奇嘅事情就會發生啦。當情緒俾人命名咗啦，即係你原本係一個好虛無嘅狀態，你純粹係覺得好 down，我好負能量咁樣。但係當你幫佢定咗一個好有數字可以定義嘅情緒嘅時候，咁其實佢已經失去咗一半控制你嘅魔力啊嘛。就好似你認清咗自己個荷包其實係有幾多錢可以買嘢嘅時候，你就知自己唔可以再買嘢，咁你就可以控制到你自己想買嘢嗰個慾望啊嘛，而唔係 keep 住去碌一啲 credit card 去支付未來錢。咁呢，覺察自己嘅情緒係第一步啦，係通往自由嘅通道嚟嘅。咁蛤蟆先生之前嘅痛苦呢，就係因為佢一直想維持自己喺一個10度嘅假象啦，而唔敢承認其實自己已經係得返2度嘅。咁點解一個幾十歲嘅豪宅主人會突然崩潰到好似細路仔咁樣嘅呢？咁蒼鷺先生咧就帶出咗全本書最 main 嘅 theory 啦，就係兒童自我狀態。雖然咧我哋咧都係成年人啦，但係大腦入邊咧依然儲存咗細個嗰陣嘅行為模式嘅。咁蛤蟆先生咧就有個朋友啦，叫 A 君啦。咁 A 君咧係一個好嚴厲啦，同埋好中意教訓人嘅人嚟嘅。咁當 A 君咧批評蛤蟆先生嗰陣咧，蛤蟆先生就會變咗一個順從性嘅兒童啦，唔敢駁嘴，淨係覺得自己好委屈啦。咁唔知大家有冇都試過有呢個狀況呢？就係一個好強勢嘅 client 或者上司啦，甚至係一啲好權威嘅長輩面前咧，明明咧其實你都已經係一個成年人嚟嘅，但係喺嗰刻你覺得好無助啦，好似做錯嘢企喺度俾人鬧嘅細路仔咁樣啦。咁有好多時候，抑鬱咧係因為你就喺嗰個兒童自我狀態嘅狀況長期都俾人哋壓抑得太勁啦。你唔敢憤怒，唔敢反抗，唔敢發洩，淨係敢透過呢個唔開心嚟對抗呢個世界啦。咁咧，蛤蟆先生嘅抑鬱唔開心咧，其實因為佢內心嗰個細路仔喺度發出緊最後求救嘅信號嚟嘅啫。咁今日呢一集咧，我哋就睇到呢個蛤蟆先生最脆弱、最落魄嘅一面啦。但係咧，蒼鷺先生就話俾佢聽，只要你願意好主動咁樣坐喺度傾呢一個問題，正視佢，我哋就有一半嘅機會可以贏到噶啦。咁各位觀眾，如果你覺得自己依家係1度或者2度嘅話，你千祈唔好驚，因為你唔係失敗，而係你只係需要一啲時間去做一啲心理嘅調整同埋整理嘅啫。如果你認輸嘅話呢，承認自己係有情緒或者有啲唔開心嘅 emotion 啊，絕對唔係一個弱者嘅行為嚟嘅，而係你成為強者之前嘅覺醒必經嘅過程嚟嘅啫。咁呢，喺下一集我哋就會拆解父母自我狀態呢一樣嘢啦。
點解我哋會喺個腦入邊係咁去 judge 自己嘅唔啱嘅呢？做得唔好嘅地方嘅呢？點解我哋係自己最殘忍嘅法官呢？咁以上呢啲嘢我哋就會喺下一集嗰度講㗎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集嘅話，可以開翻個 notification 啦。咁我一出新片就會即刻通知你㗎啦。有咩書想聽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我係 Mel 老闆，我哋下一集見，拜拜。